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今期咧係有網友就留言俾我，就想睇下佢個婚姻嘅。咁佢係灰缸女命，一般灰缸同人相處就比較直，容易得罪人嘅。咁壬水日主，壬水咧就係江河大海嘅水，咁唔當令冇朋黨。咁呢個盤好明顯睇到有兩處灰缸，地支裏面咧就有子午衝同埋辰戌衝，咁樣咧個人會好動，凡事有好多唔穩定。包括肉身啊、事物、精神、情緒、感情嘅。咁肉身嘅唔穩定，即係嗰個人中意周圍走啦，擒高跳低、魯莽橫衝直撞咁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喺肉身上高嘅唔穩定。事物上高嘅唔穩定咧，就係有住宅搬遷啦，讀書上面容易轉校、轉工咁啦，或者咧就喐下就孭住個背囊就去旅行噶啦。呢啲咧就係事物上高嘅唔穩定啦。精神上高咧就係本身個人興奮啊、低潮呢啲咧就係躁同埋鬱，呢啲都係唔穩定。一陣時好開心咁，不停咁講，可以講好多嘢，又一剎那抑鬱一起嘅時候咧，就會即刻成個人沉晒，好似好多嘢想冇精神咁樣。呢啲咧就係精神上高嘅唔穩定啦。另外情緒啦，思想嗰度咧就可能係計劃晒一啲嘢。諗好晒，可能一個禮拜未夠，就可能咧全部咧就否定晒，要更改晒。一個最明顯嘅因素咧就係子午衝、辰戌衝啦，成個地支衝到嘭嘭聲啦。第二個因素唔使講，就係身強定身弱。如果佢係身弱嘅時候，更加難控制灰缸嘅情緒，控制灰缸嗰個心性，乾烈衝動，做嘢乾淨利落，斬釘截鐵，唔會拖泥帶水。咁如果身強嘅日主遇到灰缸咧，咁因為身強可以入唔到灰缸，所以咧任何我哋稱之為魯莽，其實就係速度快爽啦。如果身弱咧，佢控制唔到，咁呢個真係情緒化啦。一係咧就係羊群心理跟人哋啦，即係自己冇諗過，人哋嗌好，人哋選擇，人哋買嘅，咁係咪你啱用咧？啊，佢冇諗過，一剎那自己俾灰缸嗰個特性沖昏咗之後咧。你就攣個頭埋去，所以佢唔係經過深思熟慮、細心分析，咁呢啲咁嘅情節而去決定做呢啲行為或者係決定，咁呢啲咧就叫做身弱。因此咁嘅情況底下，咪容易有波動咯。呢頭一開聲，好似大鑼大鼓咁去做，做得兩做，自己又冷靜翻落嚟，發覺咦唔妥當喎，好想縮，但係縮之中咧又有灰缸嘅特性出現，喂唔衰得啊！呢啲一起一伏咁嘅情況咧，往往就係身弱灰缸，所以灰缸格一定要身強旺。身弱灰缸格咧就係問題多多。第二，自古以嚟咧係利男不利女，但現今社會就有啲改變啦，但都係有一定嘅後果，因為咧佢有男性嘅作風，有男性嘅衝動，對於佢嘅事業同埋理想咧係好嘅。我只係身強旺嘅女性，你當佢係一個男性咁睇，絕對冇問題。但係女人應有嘅嘢咧，佢就冇噶啦。咁你話係咪仲係好咧？比起以前係好啲嘅。咁女人有啲乜嘢啊？比如話俾人錫啦，做少奶奶啦，呢啲都係自古以嚟女性都希望有嘅。如果女命灰缸格嗰啲人，嗱我指身旺入唔到灰缸嗰啲喎，佢冇咗呢啲，因為當咗佢男命咁睇啦，所以咧只有佢照顧人，只有佢執行個決定。包括間屋嘅裝修啊，間屋要換家私，間屋要賣之後再買，呢啲所有嘅決定全部都係由呢個女命去做，所以一般人嚟睇咪唔好咯，辛苦命啊！咁如果一家之主個老公處理晒，呢啲咪唔使做，唔使咁咯。但係女命灰缸就唔得嘅，佢嘅事就好啦，因為佢可以控制到人，有啲氣焰喺度，但係佢冇好明顯嘅霸喺度，尤其是係印神。係四個灰缸裏面最柔性嘅，佢唔會改變自己遷就你，點樣同你協調和解啊？佢一樣係咁硬淨。呢個咧就係印神，加埋佢仲係水，佢唔會硬同你抗衡嘅，佢唔會同你駁嘴或者反面嘅。但係咧，佢有佢行，佢有佢去做，甚至乎好嘅咧，佢就更加會同你講，好啊，考慮下你嘅意見啦，係好意見嚟嘅，咁我翻去考慮下先。其實佢擰住面，佢唔記得咗你咯。以前女性咧係冇自己嘅財政獨立，或者係生活嘅獨立，或者係以男性為中心嘅家族咧，比如老太爺啊咁啦，
如果一個女性係咁硬咁剛強嘅性格，就死火啦。咁成日同呢啲咁嘅長老啊，或者屋企裏邊嘅男士啊、丈夫啊，乒乒乓乓。咁啊，乒乒乓乓唔緊要喎，最慘佢真係有行動添㗎。佢近似咧，掌紋學裏邊叫川字掌或者係斷掌，不過咧以川字掌為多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掌紋學講女人川字掌幾番做新娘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啲好得意㗎，同你拗得兩拗咧，佢係執埋包袱走人㗎啦。咁而家嘅術語咧就係話拗得兩拗，咁我哋不如離婚啦，唔好大家咁辛苦啦。係佢嗌離婚㗎，所以幾番做新娘嘅意思就係話佢頂住道氣就嗌離婚。可能簽完紙之後咧，佢就覺得使乜拗得咁大啊？不如我翻外家，咁我媽度住個禮拜就應該冇事。但係而家簽咗啦，算啦。嗱，呢啲咁咧，輕則就頭先講執埋幾件嘢就翻咗外家嚇下你，咁呢啲亦都係灰光格啊。講明呢啲灰光格都係身強嘅，好煩惱㗎，即係話佢本身呢頭頂住道氣喺度駁嘴啦。拗完之後自己怨自己，好似晦氣咁，自己鬧自己，鬧完見到個老公又唔忿氣喎，因為佢控制唔到灰光嗰個特性，乾烈個性啊嘛，乾淨快決定性嗰啲嘢，因為佢根本上自己都唔知自己係做緊乜，點做點樣面對個環境，身強就可以啦。錯咗佢就再開始過，佢唔會後悔。咁到自己處於一個痛苦狀態，咁呢個盤咧唔得嘅。本來有幾個問題，印神我哋就稱之為水騎龍背。咁用水騎龍背就一定要個水好旺嘅，地支流向夾咗個己，天干有個壬癸出嚟，呢度咧有個癸，呢度有個巳。咁啊，係咪有機會咁咧？有5處去睇，其他嘅點解冇咧？既然呢度壬癸夾，逢係上高可以夾天干嘅，必定地支下面有個夾，仲要睇埋天干上高個方向啱唔啱喎？好似呢個咁啦，辰巳午，咁我哋睇下呢個壬癸又有個夾，呢個方向咧就係辰巳午咁去，呢度係又係咁去，理論上可以構成到呢個癸字啦。咁啊，我哋以地支嚟計，地支咧就係辰巳午壬癸夾，如果呢一度中間都配合到呢種條件成立嘅，咁係可以多一處，咁唔係話淨係月柱同日柱之間，時柱同日柱之間都得。咁啊，因為太簡單嘅條件啦，所以理論上咧就可以話係有癸字喺度，但係呢度咧就唔得，因為呢度個午咧就唔穩定，子午衝緊埋嚟呢粒，咁呢個咧又衝埋嚟呢邊喎，辰戌相衝，咁中間咧夾乜鬼啫？即係話前面呢條龍同人打緊交，後邊嗰條龍咧又喺度打交，我點樣攝到埋去裏邊咧？打緊嘅時候咧就唔成立，即係癸水咧都唔成立嘅。如果我哋唔係話咁啱見到子午衝、辰戌衝嘅話咧，咁就成立噶啦。多一處睇係好定係唔好咧？咁我哋分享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期翻嚟再睇過啊。